好，呢條片講 law of index，我哋温下書先。首先呢，有幾條 laws 嘅。第一條就係、當個 base 一樣乘埋一齊呢，佢哋嘅 power 或者 index 就會係加啦。然之後，如果 base 一樣相除呢，就會係 power 相減啦。然後 a to the power of m 再括弧俾個 n 佢呢，就會係 a 嘅 m 乘 n 啦。然之後有好特別嘅就係 a0等於1啦。咁呢度可以解釋下點解 a0等於1，就因為嗱，譬如我哋攞個例子啊，2嘅1次、2嘅2次、2嘅負1次、2嘅負2次，二嘅1次就係2啦，二嘅2次就係2乘2啦，二嘅負1次係2分1，二嘅負2次係2除1除2乘2啦，即係4分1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呢度係除2，呢度係除2啦。咁其實咧，2跌落呢格咧都係除2，咁2除2係1啦。咁我哋見到一個好順暢嘅 pattern 就係、我哋每次方每跌一格咧，就係、除自己啦。然之後根據呢個定律咧，其實任何嘢嘅零次方咧都會係1嘅，咁就產生咗呢條定律啦。係啦。